嘿，hello， 啊，本土理論又翻嚟啦！咦，今集咧我哋又齊人啲，有是但哥講幾嘢。Hi， 又阿蘇啊，咁咧誒，今集我哋都係冇乜新意啦，出翻個公仔都係猴黑嘅啫啊！我哋不嬲都迷戀猴黑嘅啊，啊咁都係是但哥嗰只嚟嘅啫啊，咁啊翻兜翻啊個姿勢唔同咗啦，咁咧我哋漏屌嘅姿勢好似。即係都係啲兇人嘅樣嚟嘅嚇，咁咧誒一集咧其實誒都想講下咧呢個網絡廿三條啊，咁咧網絡廿三條係都仲有幾日啦，咁今日係禮拜五啦咁樣，咁咧其實就過幾日下個禮拜咧就好似禮拜三啊，就係誒會二讀啊係嘛，咁咧誒係嗱我就冇蒐集一個好清楚嘅資料。知道可能多了一些嘅豁免，但係都係好唔掂噶啦，好似樣樣嘢唔得啦嚇。咁咧，如果閣下你係一啲即係好中意改圖啊，或者嗰個改圖啊係轉即係、就是、你 share 咁，都好似話中招嘅咁樣。咁啊好多嘢乜唔得乜唔得。咁我哋最近就喺 Facebook 度就收到好多啲誒，譬如話啲温水煮蛙。嗰、那個劇場咁又有一幅啦，好多好多人畫漫畫話啊死緊啦死緊啦咁樣，咁啊某個程度上都咁啊，但係都某個程度上依件事都纏繞咗成三四年嘅嚇。即係基本上今次嚟講，同上次嘅法案都係即係變化唔係好大係咪？好似多咗啲啲豁免啦，咁又係亦都唔係好夠用嚇，即係我嘅理解就係咁啦。即係我睇某個網上評論家就話喂。想爭取有個 fair use 嗰個條款啦嚇，即係公平使用啊嚇。又或者譬如話有啲講法就話，喂，都你有乜理由？你我哋如果啲網民係做二次創作，係冇商業利益，無論點都好啦，有冇商業利益都好啦，侵犯咗嗰個嘅商家嘅嗰個商業產品嘅版權，咁點解係會變做刑事政府可以？去主動去檢控咧，咁樣咁，因為依個已經係好難以接受嘅咁樣。咁點睇啊，是但哥？嚇！我而家好擔心喎。咁我仲有冇得睇《粗口叮當》？喂，冇得睇我係癲嘅喎，《粗口叮當》咁好睇。咁你會唔會諗住同我呢啲中意《粗口叮當》嘅人去抗爭下先？嗱，我哋咧就。基本上都會覺得香港人應該出嚟抗爭嘅，不過咧我知道咧就有鍵盤戰線啊嘛，咁咧就係長期跟進呢個議題啦咁樣，咁嗰個發言人都應該都係熱血公民嗰邊啲熱血時報某個節目嘅主持咁樣，可能都成個主場會唔會係熱血公民去 hold 咗咧？咁我都冇所謂嘅。邊個 hold 咗大台都唔緊要嚇，因為而家個社會嘅聲音唔係好夠啊嚇。咁邊個 hold 大台都好啦，大家都出嚟應該支持嘅咁樣。喂，屌又係佢哋唔掂嘅喎，其實。點解咧？有嚟啊！擠擠都係佢哋大大聲講，到最後做又收曬姜咁樣。咁今次又係咁啊！熱血公民有冇啲咁嘅 record 先？嗱，我話一句。前嗰幾集我哋真係有話個熱血公民，我就可能我喺依邊少提啊嚇，咁啊少提佢戒票呢個問題，喺第二啲訪問有提，但係即係佢戒票啊，又或者係其他撐呢個中出洋子呢啲問題嚇 ，OK， 咁你鬧過嘅，咁但係佢喺一啲譬如話一啲社會議題上邊做一啲抗爭嘅動作，你又見到佢係咁樣中間勾縮嘅咩？唔係我成日見唔到佢縮啊，成日見唔到佢做嘢啊。佢未做啫係嘛？你唔好咁快講定。喂，我呢啲即係作為阿何志剛嘅 fans， 我都要承繼佢有呢一個前瞻性噶嘛，係咪先？嚇 ，OK。你估跟住會發生啲咩事咧？我估跟住咪又係做，跟住又話做唔到，跟住又散曬咯。到最後咪條廿三條又過咗咯，又搞到我冇得睇《粗口叮當》咯。OK。喂，咁唔掂喎，真係。咁但係你啲嘥氣啦，講啊大大聲。嗱，其實講真嗰句啊，數翻歷史，2012年咧，嗰個最香港最大嘅一個運動咧，就當然係反國教啦。2013年就係 HATV 啦，
2014年係雨傘啦，咁其實三次都唔係一個熱血公民剔咗個 ownership 話佢係一個大台啊，係咪？但係有邊劑唔係佢話佢有份搞，話佢自己最落力啊？佢真係都話自己最落力，自己日日留守啊！嗰陣時咩佔領運動嗰陣，係到最後又點啊？冇喎、啊，真係呢啲 track record 大家有眼見㗎。O K， 我哋講翻網絡23條啦嚇。誒，總之我就一定要抗爭啦。咁啱嘅。因為我為咗睇初學叮噹，一定要做呢啲嘢。嗱，咁我就無論點都好啦，邊個組織做康城啊，或者邊個組織嘅邊個本土勢力又好，或者左膠勢力都好啦。咁我覺得都係個睇法就係依單嘢係應該要做嘅。不過我感覺依家真係好 hea 啦，依家。即係無論反對派即係抗爭嘅又好 hea， 就算係依家政府建制派都好 hea， 即係大家 hea 鬥 hea 咁樣。但係喺咁嘅格局之下，我睇就即係始終都係建制派即係個佔優啲，因為佢始終喺喺建制裏邊咧，當大家 hea 嘅時候咧，似乎即係好似冇得玩。咁即係查實大家都見到呢條23條過硬㗎啦。咁你啲人仲出嚟話抗爭呢樣嗰樣，咁係咪即係攬取政治本錢？其實調翻轉睇啊，又未必咁講嘅，咁但係即係應做就做嘅，我即係明知落雨，跟住就同人講我帶遮出街，好撚叻嗰啲咁樣咯。即係我咁睇嘅，你抗爭如果即係唔係純粹為呢件事抗爭，即係喺整個大氣候抗爭，我覺得係有所作為嘅。係啦，但係佢為咗單一事件。呢、這個議題 hit 佢又出嚟，呢、這個議題 hit 佢又出嚟，咁就唔係好應該咯。唔係，我覺得嗱，唔好理嗱，我講真啦，簡單啲講，即係無論我諗聽眾你係邊個陣營啦，無論支唔支持本土力量，本土力量可能我都唔敢肯定，我自己參唔參與呢個集會，一陣間俾阿是但哥話我抽水咁樣，你都可以話我抽水，你都應該批判埋我。唔係啊，我而家覺得你首要任務就係、是。屌鳩走曬啲偽本土啊！你唔搞清楚邊啲係真，邊啲係流嘅話，你搞極都冇用嘅喎、啊。你前面喺度標嘢，後面喺度放火，係咪先？而家你就喺好冷放火。其實啦，即係宇宙唯一本土派，即係我諗你揾一集你講下究竟依家依家本土個版圖究竟係點先就真係。係咯，根本而家佢哋嗰啲人做啲嘢，令到全香港市民有一個對本土派唔好嘅黑板印象咯。咁你做咩旺㗎啦？嗱，我會話一句啦，即係而家依個戰役，我估計唔係淨係本土派啊嘛，係、咪？即係等於七一遊行可以有本土派去遊行，亦都有泛民啲人去遊行。但係你最撚近梗係打隔離出賣你嗰條撚樣㗎啦，喪屍論有冇聽過啊？阿近話阿近講先㗎。好老實，今次廿三條咧，咁泛民都即係大部分都表咗態啦，都會反對呢個廿三條啦。似乎即係呢個係一個又唔係本土或者非本土嘅議題，即係比較泛民同建制之間嘅一個。即係一個係建制同反建制，即係反對派嘅衝突啦。應該包括係本土派，雖然我哋懷疑某啲本土派基本上係建制，但唔好理啦。但係嗱，即係因為我哋冇辦法喺我哋依個組織咁細啦，又或者普通嘅香港嘅網友啦，即係留意依件事想參與嘅。我自己嘅立場就係話，你想參與唔好理邊個。咁當然你係監察啦，會唔會話有啲人係咁叫你唱歌咁樣，即係得個唱字啦嚇。咁你當然就係希望就係大家你即係。即係你出現啦，我覺得係出現啦。係啦，其實你參與啦，跟住你監察嗰啲嘅大頭組織。即係我覺得依家都依家係即係延續咗即係雨傘革命嗰個精神，就係咩咧？即係冇大台，亦都唔需要跟隨領袖，即係可能會有一個組織者咧。我諗精神上大家都比較獨立啲好啲。係啦，因為大家都係，我會話一句，我會話我。自己做唔到用武，因為我認為所有明組織都係做唔到用武嘅嘢。但係我會覺得，如果群眾係相信用武，或者都願意做用武，
又或者自己曾經冇被拉過有條件用武嘅，咁你想做你咪做你自己想做嘅嘢，你自己計劃咯，你兩三個信得過嘅人去做，啊咁你冇人再，你唔好再等人去組織你啦，啊等唔到嘅，啊今次依件事我話對，事實上我哋搞組織我都話搞到咁細十零個人，都有幾隻鬼，跟住我又好辛苦要踢啊成咁嗰啲，咁我話你搞得人多就冇得搞。咁但係今次呢單嘢有冇得搞咧？咁睇大家個感覺，大家肯唔肯做咯？咁我冇可能話我而家喂，我唔會教你點勇武嘅，因為我自己唔勇武，我冇資格教你，係嘛？你做咁，我覺得梗係好啦，好啦。但係希望大家即係各出其謀啦。但係又唔好怂恿人咯。即係自己兩三個朋友，你哋真係。有共同信念去做嘢咯。其實大家睇下由即係由反高鐵，然之後到國教或者到雨傘革命，其實都睇到嗰個運動個形態都係越嚟越分散嘅啦。即係唔會話由一個組織嚟到協調或者甚至控制曬所有嘅運動。越係分散嘅時候，個運動就越大，即係越成功。我可以講越接近成功。嗱咁樣啦，無論點都好啦，依節我覺得就差唔多嘅。不過我就提醒翻大家就係你，即係你哋真係自己負責翻今次依個運動嘅成敗，因為你唔出嚟，你唔肯form啲小組去做你相信嘅嘢，你成日聽人嗌勇武抗爭啊嘛，係咪？咁你自己去做咯，係嘛？咁當然啦，你有條件有本錢先去做啦。原來你俾人拉咗三次，你手機都俾人哋監控緊嘅，咁你慳翻啦，係嘛？粗口叮當自己交。係啦，咁但係你如果你做嘢嘅，咁你自己去做。如果冇人做嘢嘅，香港人承擔翻個後果，係一個事實㗎。人人都唔做啊嘛，日日等你做啊嘛，等組織呼召啊嘛，等組織啊嘛。喂，你話你聽啦，我哋依啲組織細細個又好，大大個又好，都充滿俾人監控。又或者甚至嗰啲大嘅組織，某個程度上可能俾人收買咗，又或者某啲要員已經俾人買起咗，啊！即係我哋下幾節又會討論翻嚇，即係早啲嘅歷史就係，點樣收買啊？點樣搞掂咗啊？跟住我哋個民主運動不斷行錯路啊！咁但係今次依個事件啦，我唔想叫佢做運動，依個抗爭嘅行動，大家真係自己盡力啦。嗨，各位觀眾嚇，本土力量又翻嚟啦！啊，依一節咧講咩好咧？咁咧依一節咧，不如講下我曾經咧寫過一篇文咧，就叫司徒華咧係第一代嘅維穩嘅始祖嚟嘅。咁點解咧？咁樣就嗰陣時咧，我就話我自己啦，我可能有一個節目，我就話啊，我自己咧1989年考會考嘅，咁啊1989年咧。就走咗出去示威喎，會考到係啦六四，咁咧就嗰陣時就有三次100萬大示威啦，去去冚冚啦。其實政治啟蒙啊，我其實未有嘅，跌啦。咁我總之我10號風球，我8號風球企咗新華社，我有份嘅。咁唔知你查下嗰啲嘅六四嗰啲事件，你去支聯會查到㗎啦嚇。咁總之就。六四屠城之後咧，6月7日咧就諗住香港諗住有一個全港嘅罷工、罷市、罷課嘅。咁但係咧，司徒華就話前一晚咧九唔搭八咧，就有幾十個香港人，幾十個大陸人或者係一啲唔知邊度嚟嘅爛仔啦，咁就喺旺角度搗亂，佢就煞停咗一個幾百萬人嘅一個。大罷工、大示威、大罷市嘅咁樣，咁我而家事後睇翻，咁當然啦，咁好多有咩大江東去啊，咁即係個司徒華嗰個死咗之後嗰個回憶率，咁我覺得哇，依條友擺明係維穩啲始祖嚟嘅，就專搞維穩嘅，即係叫你年年唱呢啲咩咩。去即係好似去六四燭光，六四燭光晚會，簡直係好似離殺咁樣咧，哭哭啼啼，喊完就算咁樣。不過你諗下，如果今時今日嗰個嘅本土意識啊，喺1989年有咁嘅本土意識，嗰時真係可能香港會有分離嘅可能性。如果1989年嘅時候，司徒華講嘅咧唔係建設民主中國，
係建設民主香港。佢講嘅就係我不是中國人。如果八九年又咁講啊，哇！你中國咁樣亂殺自己啲人民，喺中國喺自己首都度都咁樣亂射，哇！大佬香港點算啊？仲要翻去？咁梗係講我不是中國人啦，應該。你咁樣強人所難啦，當年。不過係冇錯。點樣會有啲咁前進位嘅思想？即係而且你又唔可以抽離。唔係，其實去咗外國讀書啊，好撚多，好多人識。你又好難抽離當時嗰、那個嗰、那個時空嘅，即係當時啱啱即係中國，即係喺文革毛澤東死咗之後改革開放，好似一切都向住好嘅咁，即係大家嗰個感情即係投入好大，咁所以亦都。即係亦都係嗰場民主運動點解香港嗰頭其實唔係發生香港啊？點解我哋香港人投入得咁深就係咁解啫嘛。唔係你唔好搞到國情揭露。咁嗱，你講緊司徒華定講 B 徒華㗎？唔係調翻轉，即係咁講就話。B 徒華邊個啫？即係從八九年嘅司徒華。新一代維穩。或者睇成個香港民主運動司徒華嗰個角色。嗯。是啲乜嘢？你諗下，即係依家我成日講啦，民主回歸呃咗我哋30年啦，係咪？咁你諗下，司徒華當時喺民主回歸嗰個角色係點？當然啦，仲有我哋以上前幾集睇過嘅會點啦，係咪啊？喺成個香港回歸嘅時候，提倡個民主回歸，即係今時今日嚟講，我哋就覺得係呃咗香港人啦。嗱，咁我哋依一集咧就而家咧可能講少少關於司徒華啲嘢。看看他怎樣困香港人的多一些 details， 跟著呢看完司徒華就看回 B 徒華B 徒華或者其他類似司徒華的物體 B 徒華、E 徒華啦，是的，因為都不止 B 徒華的， B 徒華有一個人的花名來的，邊個 B 徒華？你陣間講完司徒華先講 B 圖華，可能有 A 徒華咧，咁我哋再講其他啲。咁最近好多網友都話阿陳雲是司徒華2.0啦，其實我諗陳雲都不是司徒華的2.0，可能3.0、4.0、5.0，其實依20多、30年其實係不斷有類似的人想壟斷咗個反對派或者激進派。是不是可以講下司徒華有咩特質先？係啦，咁啊，咁司徒華好明顯就係話當時佢係可以。即係喺成個民主派裏面有一定嘅話語權啦，係嘛？其實好老實，你睇翻最近啊，喺臨死之前嗰、那個五區公投係嘛？當時嘅社民聯提出五區公投，咁而司徒華最後嘅反對嘅時候，你諗下當時叫做最激進嘅幾個反對派領袖都唔敢 A 都唔敢。司徒華嚇最多好似長毛咁樣話佢咩，最多話佢咩生咩上腦啫，都唔敢從一個政治層面或者道德層面嚟到批判佢，係咪？即係你睇到司徒華喺成個泛民嗰個道德光環係幾咁重要啊？咁即係去到某啲程度係你直情唔敢同佢講道理嘅。咁但係今時今日我哋喺我哋嘅民主派裏面，甚至激進派裏面，會唔會類似一啲有地位嘅人？亦都喺關鍵時候，即係話做緊類似嘅角色。嗱，我會話咧，當年嘅司徒華其實都係一個教主嚟嘅。黃宗萬？唔係，我冇咁講。我話司徒華當年，即係揸住支，而且佢係一個民主嘅教主嚟。即係揸住支旗，就算鳩噏啊，講錯啲乜嘢，大家都唔敢咩一聲啊！我會覺得當時嘅司徒華唔係一個教主，係一個教父。O K，教父個層次喺神學上就低咗一級嘅。佢直情係自己都係神咁滯啦，我先講。係，即係你睇，即係佢嗰個，因為我自己咧讀書嘅時候咧，就真係走過訪問佢一次。嗰陣時係一個壓力團體嚟㗎，即係我佢俾我印象就係好權威性嘅，好權威性嘅，即係不容置疑嘅佢講嘅嘢。O K。啊！我記得嗰陣時我訪問佢啦，我揾個劉千石啦，嗰陣時所謂嘅壓力團體啊嘛，嗰陣時80年代出嚟嘅壓力團體，咁就係。所以你見整個香港民主運動在啲關鍵時候，譬如話你頭先講個六四啦，即係會有唔同嘅團體、唔同人有唔同嘅角色。譬如好似我哋講到話，上次1997年之後嗰個民主化，香港民主化方案啦，亦都遭受到會點嘅否決啦。咁你到最後60席直選嘅方案，94年，然後五居公投嘅時候咧，咁你見到司徒華就係力挽狂瀾啦，要反對呢個嘅五居公投。這個跟他鄭日佢，唔好話同佢本人啦，同佢喺嗰件事件上嗰個立場已經前後
一兩個星期啫嘛，已經好唔同啦嘛。嗯。咁你睇到，即係到時到後咧，就會有人禁制啦。即係佢個特性係要揸住個大權。跟住咧，所有政治運動要通過去禁制或者唔禁制。係。咦？咁而家即係佢呢啲特質好鬼死似教主喎，真係老老實實。同埋咧，佢或者老蕭都想演繹呢個角色咯。所以咁喺好多個教啊，而家係。因為上年佔中嗰陣其實大家都係爭論緊佔中啱定唔啱噶嘛。咁教主嗰邊就話唔應該做啊，或者鳩做啊，係想剎停噶喎。教主就話唔應該做啦，咁但係甚至黃楊達都想去做呢啲角色咯。老蕭就話要做，唔俾佢咁激進，話做得嚟又唔可以咁激進。我最記得旺角夜時候，佢就叫啲人收翻個拳頭啊嘛，花機打飛機啊嘛。係咯。嗯。哇！呢啲特質同司徒華一模一樣喎。唔係，我覺得依今時今日就更加複雜。當時嘅可能係一條線啊，兩個人啊咁上下。當時係清晰啲嘅畫面。依家因為依家已經嗱，當時我會咁講，會比較簡單，同埋嗰個動機都係比較簡單啲。咁今時今日就比較複雜，我覺得嚇，因為組織上高或者嗰個時勢上高複雜。譬如話，可能有啲就係、是、真係一心為香港好、中國好、香港好、大家好咁樣，係咪啊？咁董建華呢句，有啲就可能有，我覺得會有佢自己嘅 agenda 啦，係咪 ？agenda 好多嘢嘅，係咪？有名又有，利又有，係咪？或者真係好難講啊！淨係而家有咩江派、雜派、乜派、物派，已經係可以好亂啦，幾條線，又乜太啊、陳太、李太、朱太咁啦，係咪先？嗱，首先無論點都好啦，當年司徒華有一個特性嘅，就係佢係會經常鬧共產黨。嗯。即係話佢咧有一個任務，可能係佢嗰個任務佢做到得啦。譬如話，佢會 hold 住香港。在97之前不要有一些太激烈追求民主的步伐走得太多。其實97之前譬如說我想當時的中國呢其實不是那麼強大，其實可能是92年才開始說64之後去重新去鄧小平南巡，跟着就開放改革重新走回啦，才那個經濟才重新發發發發發上啦。其實頭幾年真的不是走得那麼好的時候，如果香港嗰陣時把握機會，真係話行一個60席直選，咁啊當然就已經可能已經成就咗。咁中國再話由60席變翻仲20席，跟住再喺度玩牛步啊，甚至唔搞民主啊，咁係好難搞嘅。係啊，其實當時香港嗰個巴金炮係大啲。係因為97前都仲有啲機會，嗱最好嘅機會梗係89年啦。89年嗰陣時300萬人真係大示威，你明唔明啊？一來就係話攞到添啦，好老實，即係好現實㗎嘛。我嫁俾羅志剛就冇得講啦，當時我哋未嫁噶嘛，仲有97之年啊嘛，即係個可能性就會大好多，係咪啊？咁加埋當時嘅即係英國政府相對嚟講就會即係佢嗰個嘅主動性就比當然比依家強好多啦。嗱，我個講法就係佢97之前，你 hold 住大家年年嚇喊苦喊忽都係64咁多啫，再多都唔肯做，係咪？多都唔肯做噶啦，司徒華就係 hold住，咁佢嘅任務就係咁多。但係任務以外咧，佢可以狂鬧共產黨嘅，共產黨正撲街，共產黨冇人聲，甚至喺立法會嗰陣時嘅立法局啦。咁似你嘅？咁佢我但我未係立法局議員啦，立法局議員。你未有權力，咁你我未有，所以我冇資格啦。都係希望。咁但係嗰啲嗰陣時司徒華咧，都係一個好旗幟鮮明嘅一個反對派。咁跟住做好多嘢都係啊，真係下下夾住共產黨嘅都有㗎。咁你又不如咁睇下，你覺唔覺得民主黨就一路咁帶領住呢個香港嘅民主運動？咁司徒華就帶領住民主黨。係。係嘛？即係當個佢哋會，即係你睇六四又好，睇我哋五區公投嗰輪嘅民主運動都好啦，都係到。即係大圍嘅氣候逼到冇辦法嘅時候咧，佢就會行前一步。佢成日都盡量拖後一步，睇下有冇辦法拖得就拖，拖唔到就跟住你行前一步咁樣。佢永遠就希望做住民主黨係成個泛民運動嘅領導，而司徒華或者司徒華裡面附近一執人咧，就係領導住民主黨。
嗱，譬如話司徒華佢最後臨老露底就焗住係2010啦，因為共產黨用佢嘅時候，佢都就瓜啦，因為嗰陣時一年年頭佢都生癌啦，即係最後佢都就嚟生癌瓜啦，真係。嗯。咁所以就要佢突然間，佢嗰陣時2010年咧，sorry 啊，應該係2009年。2009年咧，佢8月就話立即做，即刻做，就話五區公投即刻嚟啦。但係同年嘅9月尾咧，佢已經係改咗個立場，就係同黃毓民咧係激烈去鬧，就話你搞係唔啱咁樣。你記唔記得佢最後反對嘅原因係乜嘢？話黃毓民奪取咩道德高地。佢就話黃毓民呢個人係信唔過嘅。呢個又可能係啱嘅。唔係佢同阿陶傑講啊嘛，陶傑講翻出嚟噶嘛。啊！佢信唔過嘅。咁但係佢自己都信唔過嘅。唔係，即係我咁講，即係黃毓民信唔信過，我唔敢講啦，係嘛？但係點解之前同之後，你係咪突然間嗰兩個禮拜先發現黃毓民信唔過咧？係點解佢八月嘅時候信得過咧？係啦。點解又隔個零月之後又信唔過咧？因為我又有寫過文嘅嗰陣時嚇，嗰陣時我就話：咦，點解個時間咁巧爭個零月佢變曬咧？咁有人接觸過去咯，有人撳掣咯，係嘛？即係你。平時同你可能 keep 住 track 做咗好多反對共產黨嘅嘢，或者係啲好正常嘅人，突然間啲動作變咗，奇怪咗咁樣。其實呢啲大家我諗都睇過《無間道》啦，係咪啊？做卧底嘅嘢，即係污糟邋遢點都要做一兩件㗎，係咪啊？只要報備黨中央咪得啦，係嘛？嗱，即係嗰個做卧底嘅，點都要幫翻個老細去做黑社會嘅時候。都跳翻鑊灰跳得勁啲咁樣，你先可以做到差佬卧底，先至可以入到高層噶嘛，係嘛？關鍵時候就有關鍵嘅作用啊嘛。係啦，咁嗰陣時可以話2011年嘅民主黨，咁亦都係真係突然間就跳咗過去入中聯辦啦咁樣。但係好似今次區議會選舉咁樣，即係突然間啊陳雲咁樣啦嚇，我唔一定要講佢嘅問。陳雲就喺最尾嗰幾日就猛咁叫人。你咧有本土投本土，冇本土投土降咁樣，嗱係咪呢啲關鍵時候又變咗變樣咧？嗱我即係陳雲，我就冇你研究咁深啦，因為即係我實在捉唔到佢嘅邏輯啊！一個癲嘅人，你理佢啲邏輯把鬼咩？唔係你唔啱嘅咁樣，你唔可以假設一個人癲。佢我唔係假設係佢真係癲啊！我諗覺得佢係扮癲啫，佢未癲啊！你啲惡鳩，佢識叫人投共，即係投票俾共產黨啊，土共啊！咁每票14蚊，咁你實要人實質資助，跟住仲要講到道理，冠冕堂皇啊！依個招土政策，喂，講真，啲傻仔真係有人咁投噶嘛？喂，佢咁就好似 sales 喎。他是不是有 commission 收的我們懷疑著的即是說你說他瘋狂瘋狂你不去打一隻過去兩巴現在他炒你想你打夠他嘛即所以我不信你瘋狂即對於我們這樣 這樣的老人甲乙丙即 我有時想想說這個政治圈即可能即更複雜過這個商界其實呢我多 job 了其實我說呢你就說開司徒華我覺得他後司徒華時代之後呢其實那些分支太散太多你現在是很難捉的他那時候是清晰很多的所以我覺得當時可能一個人一兩個團體已經可以所謂統戰或者策動所有的泛民力量但今時今日可能那個組織會或者那個網絡會複雜很多你現在很多潛伏或者他那時候在前司徒華時代已經潛伏住那些二三線人物那你慢慢現在他們一直做回比較浮面少少，或者啊攞個黨副主席做下嗰啲咁樣係嘛？誒，同埋今時今日唔同喎，當時可能你知唔知啊？作為一個所要真係卧底嚇，即係你中意一段時間觀察佢咪忠心啊，佢理念啊，佢嘅理想同唔同？今時今日可能好簡單啫喎，你有可能因為你有痛腳俾佢捉住啦，可能因為佢筍啲嘢俾你啦，啊或者整個靚女俾你啦，都已經足夠咧。即係擺支針鋪條線喺度啦喎，即係變咗簡單好多，我覺得。嗱，咁可以講另一個 application。唔知你哋點睇啦？咁譬如話舉例，阿黃楊達原本咧係唔接受中出楊子嘅，咁佢喺2014年甚至即係佢太太阿陳秀慧寫咗話：，喂，我哋可能出咗聲明啊，
就永遠不會接立中出良子成為。邊個時候啊？2014年。哦，佔中嗰陣。我諗前後啦，大約咁樣寫到好明嘅。咁跟住阿楊楊就話：誒，佢不嬲都可以直出直入寫文聯啦、人力啊，點解唔入得議員公民啊？咁阿陳秀慧就話：哦，我唔接受你嘅。咁跟住阿楊楊扮曬喊，跟住佢陳秀慧應佢就 lock 分裂。咁但係咧好得意啦，2015年選舉前啦。咁你有做功課喎？嗱，咁你黃楊達點解要咁樣加持阿楊楊咧？但你咁樣佢好易駁你嘅啫。我而家冇話俾佢入員工問我。哦 ，OK。我只係讚佢嗰個選舉工程，我覺得過癮好玩嘅喎。佢咁啊已經駁咗你㗎啦。唔係佢覺得過癮好玩，咁點解自己唔做咧？即係揾條女喺條街度摸下佢又叫好玩啊！佢話啊嘛，佢話孭住個組織我做唔到啊嘛。咁你都要睇可觀性。點解組唔係咁？佢哋都咁捧阿 B 咯，咪叫阿 B 做咯。咁人哋已經解釋咗，都話咁啊係，咁啊係，咁啊咯。咁你係要咁樣嘅咧？文化女性。唔係咁，所以我話咁啊，大家咪諗咯。喂，點解咁得意咧？即係佢哋原本個意願。咁你又即係講真，又炒翻冷飯，你不如講教主仲實際啲啦。佢直頭喺某一集度，直頭十月份，直頭鬧佢哋啲弟子鬼頭鬼上咯。咁點解後屘佢又要 endorse 佢咧簽嘢咧？係啊。咁你呢度咪仲難解釋？咁黃仁達始終佢冇做過任何動作啊嘛，佢得把口噏啫嘛。其實黃仁達真係好鬼精嘅，佢好多時都係咧企呢度望嗰度啊，及嗰度咁樣嘅。嗱，我會話一句啦，無論點都好啦，大家。即對每一個政治人物，佢突然間啲行為變化得好詭異嘅，唔明白嘅。譬如話教主，我都講到一句啦。譬如話佢無端端捧啲唔識嘅人，即可以話一句啊。我哋其實有一啲相熟嘅唔捧你係嘛？唔係嗱，即我會話四眼哥哥啦，或者黃台陽啦，即依啲佢我哋理解可能係。可能是2014年的12月度，都好像同黃毓民冇乜 connection 啊，乜都冇。突然間咧就開始1、2月就開始變得支持佢啊，咁樣鋪路去做節目啊。咁跟住嗰陣時就黃台陽或者四眼哥哥多次上去做節目啊。佢凡係嗰啲個底未花啊，新啊，或者比較激進嗰啲，佢又捧噶咯喎。唔係嗱，講真嗰句，你捧一個人，即係任亮憲嗰啲又係咁，黃台陽嗰啲。唔係嗱，任亮憲嗰個 case 咧，可能係佢都叫可能係有世交啊，大家都條頸靚大啊。我唔係，咁任亮憲都係自己喺維園打出嚟先嘅。係、就、咯、是，黃台陽嗰啲咪自己打出嚟。黃台陽個 case 就再得意啲嘅。反而我個觀察就覺得好奇怪喎，即係你知啦，即教主就動起啲反共民主反共本土嘅旗幟啦，咁當然啦，亦都有埋陳雲參與佢嗰個網台，咁好自然咧就有支好鮮明嘅本土旗幟咯，喺成個香港嘅政圈裏面，咁當一班即係當一班無主孤人啦，即係你知雨傘運動裏面個都係個體嚟啊嘛，大家都咁大噶嘛，係咪？咁自然就歸咗呢個組織噶啦嘛。即係包攬咗啦，係啦。咁但係某個程度上，大家好似就有嗱，我真係講多次就係、是、早嗰幾集節目都講過，大家真係可以，即係可以話學教主講句單單稱啦，逐單計啦，即係唔可以你對一個人支持就話啊，我信佢每一樣嘢我都要跟足信足咁樣，因為真係唔得嘅，即係可能司徒華佢嘅一生。可能大部分嘢都可能冇問題喎，不過就係1989年嘅6月7日同埋2009年嘅9月尾，佢突然間一夜變咗，但係兩個關鍵時刻就做咗啲騎呢嘢咁樣，咁可能佢嗱你如果計平均數，可能佢一世人都好反共㗎，對民主有貢獻啊，即係如果你拉平均數，可能冇問題嘅。不過就最關鍵嗰嘢就攞你老命啫嘛。有邊嘢咧？你講。就係2009年去反對五區公投，同埋佢1989年6月7日就取消咗。唔係啊！我問你，你係咪暗示教主喺啲關鍵時候？我問緊呢一個。唔係我話句嗱，你大家去分析啦，即係你每一個人去行下，即係佢會突然間變嘅。即係我都講過啊，陳雲咁樣2013年都正常啦，鬧呢個支聯會個邪神祭壇。咁我啲鬧得啱㗎，係嘛？
但突然間2014年變咗，就又封神又封鬼又封將咁樣。其實即係我又玩神又玩鬼咁樣啦。即係我即係作為個即係老人家啦，即係我自己參與，即係我唔敢講自己係人民力量嘅成員啦。即係我睇住人民力量嗰、那個，即係我自己因為做追擊民主黨啦嚇，咁睇住嗰個羣眾一路咁越聚越多。我最記得去到最高2012年，我哋嗰個七一遊行嘅時候，嗰、那個氣勢幾咁好。但好奇怪喎，到選完咗，即使係只係得嘅有進帳，雖然係唔係話5區都攞到，但係嗰個氣勢仲仍然係好好嘅。但係去到之後，個組織嘅發生好多事啦。咁然之後到時今時今日，你見到成個當時可以乘勢再上嘅一個激進抗爭組織，就因為咁而瓦解咗。嗱，其實同一樣嘢係2010年發生過啦，係嘛？2010年嘅5月16日係咪5區公投啊？係咪氣勢正旺啊？社稷就更加就強盛啦，三個人去辭職公投，仲要全部入翻曬去啦，係嘛？咁但係就係可憐嘅暑假就係黨爭，去到年尾就不可不分裂，到2011年嘅1月就黃毓民同埋啊陳偉業宣布退黨咁樣。即係都係嘅，即係氣勢正盛咪。即係每次喺最高峰之後就瓦解，就不斷令到嗰個氣勢持續唔到。而且係好奇怪嘅，即係唔係話奇唔奇怪？其實係可以做得好啲啦，係咪？可以做得好啲，即係你好，即係我哋即係周邊嘅人都覺得嘥啊嘛。咁你作為一個當事人，你更加會珍惜嗰陣時嗰個嘅成果㗎，係咪？點解會有得佢咁樣嘅咧？即係冇辦法明白，不過依兩次嘅分裂個關鍵當然黃毓民啦，係咪？因為黃毓民，我都之前嘅節目講過，如果佢可以係連任社民聯嘅主席，咁邊個人做一啲太激動嘅嘢，咁或者係太咁，佢根本佢唔使走啊嘛！即係佢以黨主席，佢咪唔使走咯。但係佢唔係黨主席，佢就立法議員去離開個組織，咁當然個組織就會弱啦，係嘛？咁到另一個情況就係人民力量咁樣，咁佢自己做嗰陣時人民力量主席就唔係俾劉家雄做嘅，又唔會話咁容易嚇俾下邊啲人去反佢啦，係嘛？喂，咁咧，即係要得閒嘅時候，我哋再睇下，再拎嚟講下，我哋當時即係喺裏面個組織嘅時候，即係我哋即係算係又唔係核心成員啦，我哋嘅觀察，我哋嘅感覺係點樣咧？尤其因為我哋依班人都好多都係有依啲經歷。好啊，依一節係咁多先，一間再翻嚟。係又翻嚟啦，本土力啦。咦，頭先講到 B 圖華喎，頭先上一節冇解釋喎，我唔知邊個嚟嘅喎。定係 A 圖華啊？喂，咁邊個嚟嘅啫 ？B 圖華。即係意思即係話，即係依今時今日嗰個政圈裏面咧，都好多即係卧底啊、潛伏啊喺度，即係好難分係嘛？咁就 B 圖華邊個 ？B 圖華自己如果肯聽啊呢啲節目，佢咪知道邊個人講緊佢咪 B 圖華。其實我都唔知嘅，即係我係咪 A、B、C 咁樣？但係即係有時嘅，有時喺政圈裏面，你睇到好多好奇怪嘅嘢係咪？譬如劉夢紅咁啊，出名嘅涼粉啦，係咪啊？又係政協係咪？應該係政協啦，即係全國政協啦。又孔教嘅選委啦。即係佢紅到，即係佢爭啲唔係共產黨，即係都唔知係咪共產黨啦嚇。咁但係佢又搖身一變嚇，透過趙連海係咪？大家應該知道趙連海咩事啦？即係嗰個毒奶粉 B B 嗰個維權人士啦。咁佢撐完佢之後。咁慢慢涉下咧，佢就同呢、這個即係泛民或者民主派裏面，甚至民主派裏面嘅激進派裏面咧，即係關係就越嚟越好咯喎。點好法啊？其實哦，嗰陣時當年咁，佢就跟住就係透過人民力量嘅副主席啦，阿恩新講啦，咁就慢慢廣為人知啦。好似突然間改邪歸正咁，佢幫佢漂白啦咁樣。到而家都有幾年時間啦，咁我印象中仲有一張相咧，就是、當時嘅人民力量嘅立法會議員陳偉業咧，就幫佢咧拎住個麥定拎住張梯喺個街度嗌麥嘅，係啊，即係當時，我記得當時應該仲係未分裂添啊，即係你睇得到就係話
點解劉夢紅可以同到呢、這個呢、這個即係泛民裏面嘅激進派即係咁密切，甚至最近都唔係最近啦，喺即係同人民力量非常之有關係嘅迷你網台度有節目添啦，係嘛？呢啲好自然係透過欣欣講嘅，啲明眼人都睇到㗎啦。係啊，我唔知喎，你講我就知啦，你講我就當係啦，係嘛？反正見唔到呢個樣啊。咁你講先啦。冇，即係話，即係意思就話嗱，劉夢紅嘅大家知道更加出名嘅就係佢資助保釣號啦，係咪啊？一二年。咁保釣號上高有唔少嘅泛民成員，甚至社民連啦，主要社民連嘅成員啦，係嘛？激進派成員啦，亦都有人力喎。楊康、古思耀。楊康當時其實係前線嘅，當時都未有人民力量。當咗人民力量啦，俾人當咗做啦。係啦，咁就往後仲出席好多係咪前線啊？前線嘅一啲嘅聚餐啦、捐錢啦，我記得當時仲大家又好爭議性，話點解可以收劉夢紅錢啊？係咪啊？咁但係依家慢慢大家都好似好接受到劉夢紅呢、這個習以為常啦嘛。呢、這個維權人士係咪啊？維權嘅人士。咁你但係你點可以透過你走去票靶一個咁嘅梁粉咧？即係好老實嗱，我哋講翻我上集講無間道啦，你都叫似模似樣扮到做翻兩件污衊嘅事啦，係嘛？咁依家反而咧，依家就更加簡單啦，係咪？即係仲有人介紹入會咧，係咪？然後可能捐啲錢啊，做兩個節目咧，就慢慢咧就滲透咗落去。當然啦，即係大家都會有戒心，但係慢慢嘅戒心都會越嚟越少啦。自從佢連依家連梁振英都反埋嘅時候，大家都覺得佢好似即係一家親咁樣啦。有冇反到㗎？咁呢啲又唔知啦。反梁振英唔代表反共產黨啊！大家記住。咁啊係。喂，唔係咁，你哋話佢滲透咗落去有節目做啦。咁嗰個節目嗰個台係反共啊，定係共產黨啊？咁點知啊？迷迷咯。其實我就唔覺得係滲唔滲嘅問題嘅。不過呢個世界就人情關係嚇，慢慢建立起上嚟咧，到時都好老實。我知道你阿旁邊殼啊，中意邊條女嘅，到時到後需要嘅，我咪彈掉咁上下個女俾你咯。即係配給嘅咯。即係當你對一個人有一定嘅認識，有一定嘅關係，咁做啲嘢上嚟就容易嘅啦。唔係，同埋有啲嘢咧，你大話講一百次變咗真話啊嘛，慢慢你咪會接受咗噶嘛。同埋最緊要就係話警覺性低咗，戰鬥力低咗，即係變咗咧，即係等於你話即係唔同嘅人有唔同角色，司徒華喺六四有佢六角色，喺五軍嗰頭五軍嗰頭角色，每一粒棋子佢未必一定扮演翻上一個人嗰個角色，佢會到時佢發揮佢嘅作用。咁即係好似何志剛上一節咁講，啲人明明係咁嘅，突然間有一個好重大嘅轉變，咁啊！但係欣欣講好似就冇乜大轉變咯。佢從來都係呢一個。佢不嬲都無端端幫人漂白嘅喎，係嘛？咁但係劉夢紅嗰度真係好 QK 咯，當日成扎人力啲人都鬧收嗰幾皮嘢，鬧劉夢紅鬧 PK 嘅。咁今時今日可以接受到佢喺度做節目，咁係咩意思咧？咁咪就係佢。你唔知咩？當時咪講過啊嘛，我哋歡迎唔同嘅反對聲音，當然啦，除咗黃宗文、黃文達啦。反對聲音都有分邊個同邊個嘅咩？咁睇下即係。呢啲係公院同我啊，覺得佢哋係大集合咯，而家公院同私院嘅問題啦嚇，呢啲係都公院可忍，私院難頂。咁啊 ，B 圖話喺暫時呢個社運圈個定位又係點咧？低調，通天 agent 呢邊咧？冇乜人記，冇即係冇乜人提嘅，除咗我哋。咁咪成功咯？係啊，最緊要成功啊嘛！你唔知即係卧底最緊要就係。低調行過，認翻原來認唔翻個人，呢啲先係成功嘅卧底啊嘛！佢係一個道貌岸然嘅老人家嚟噶嘛，你依家就咁睇佢係，所以就係 B 圖啊！啊，咁你冇問題噶，咁佢做嘢先方便，即係好簡單，即係我唔係一定話係啊 B 圖話啦，即係咁噶。你而家好多共產黨，佢要滲透落你民主派，佢都要透過一個似人樣嘅人同你傾㗎，大佬，係咪啊？
咁佢突然間曬個李維瓊啊，或者譚耀宗嚟同你傾，你傾唔傾啊？你唔傾啊嘛，就算佢幾大粒都好，咁你要透過一個疑似民主派嘅人，仲係啊比較低調啊，冇咩社運嘅劣跡啊，咁樣你埋嚟同你傾，你先易傾啊嘛。啊，咁佢又咁多年都好四平八穩嘅喎。係，咁除咗嗰單咯。即係無端端牽涉嗰單非禮事件啊，差啲咯。哇！嗰單就唔好亂講嘢。喂，咁你報咗新聞咁，你亂咩講啫？真係。咁後屘佢又撤銷咗控罪㗎嘛。出鏡啦，亂講嘢。唔知告唔入啦。告唔入，告唔入，佢冇做嘅應該係。應該冇做嘅。嗰女人無告嘅啫。我都相信嘅，依個我相信啊。你相信乜嘢？相信個冇強姦咯。哦，冇強姦，咪強姦以外嘅嘢就唔好講啦。好啦，好啦，翻嚟。唔係，即係我哋都咁講咧，即係依家嗰個政界政圈啦，喺依家香港咁複雜嘅環境裏邊咧，即係已經唔係咁單純，即係黑白是非，即係對壘咁簡單嘅啦。你諗下香港，即係比個商界更加複雜，複雜意思係即係唔係話意識形態複雜啊，係個利益嘅複雜。所以後面嗰個嘅動作同人物更加複雜。咁佢又唔止同人跳爆咁簡單嘅，佢啊同人鋪橋搭路啊，搞呢搞路嗰啲，都有啦，係嘛？啊！我唔知喎，條鋪啲咩？你講咩方向啊？講咩方向？你講到好似我係 B 圖華百科全書咁，屌你真係啊！咁你唔知啊，算啦。咁咩？你講啦，鋪乜撚嘢橋？咁佢嗰啲。佢 agent 嚟噶嘛，agent 又要幫人鋪橋搭路，搞呢搞路噶啦，即係佢啲生意啊，佢啲人物啊，咁咪一個乜一個嗰個咩劉夢紅一道活生生例子話俾你聽咯，即係劉夢紅係一個大家睇得到嘅好明顯嘅 case 咧，咁下低仲有幾多即係蝦兵蟹將啊，即係各個階層、各個層面嘅人咧，更加難。即係都係嗰句啦，即係適當時候，每個人都有佢個角色嘅嚇，即係睇下幾時撳掣，撳邊個掣嘅啫。咁啊，大家嚇都觀察都冇用㗎啦。呢啲人物就見佢即係咁多年都係非常低調，你觀察亦都觀察唔到啲乜嘢，除非你即係可以埋到去嚇佢嘅邊皮啊，同佢共事過，你可能自己可以觀察咯，但係。普通外人你搞社運，第一就唔會觀察佢，第二根本你觀察唔到。冇，係睇唔到。都係嗰句啦，即係今時今日，依家香港嘅環境，即係雨傘運動都係唔信大台。依家我哋都係即係我哋用翻自己對眼睇嘢啦，即係唔好信啲意見你就係權威啦嚇，或者就唔算有啲咩好似好漂亮嘅 track record 都係啊，大家要即係小心啲。即係，但係我就始終奇怪一樣嘢啦，即係譬如真係可以用手寫一個人物關係圖嘅話咧，即係好多事我都覺得好奇怪。其實你嗰條線咧，始終牽到阿 B 圖華咯，牽到嘅始終。任何你而家發生緊嘅事，我可以講。你又牽一兩件嚟睇下。冇得咁講喎！而家我就係可以畫個圖俾你睇嘅話，咁揾最近期啲最 hit 嗰啲人啦，黃仁達同佢有冇？嚇！黃仁達同佢有冇？咁你係要提黃仁達，激翻黃仁達咩事啫？咁佢負責追擊呢個監察黃仁達噶嘛？你又係啊？咁啊，唉，佢就負責監察陳雲噶嘛？咁啊，中出洋之後同佢有冇關係咧？嗱，呢度比較可以易嚟解讀少少咯，即係譬如你講咁嘅關係就譬如。嗱，即係你正常人邏輯計啫，我唔係話知道啲乜嘢，我講邏輯啫，即係話以中出洋子個咁嘅硬件咁嘅款啊，我就算你係一個天才都好啦，你上到大陸邊個同你做生意啊？咁即係起碼要識得大陸人咯，以我所知。啊，咁你軟件都唔即係你行入去，我覺得你過關都有問題，你已經可能都叫你去搜下身嗰種嚟㗎啦，係嘛？咁你點上去做生意咧？咁而真身講先生即係阿 B 圖話咧，咁佢同佢嘅關係又好微妙，係咁講啊，唔係真係公開講啊，依個係，嗱佢同佢關係又好微妙，咁啊又一路養咗佢咁多年，甚至乎依家嚇養佢，當然養啦，點養法？咁呢啲嘢唔好理啦，我得閒我知啲，我做咩事講曬都好戇居嘅，唔係下集邊有人睇啫，咁喂咁好啦，我就會聯想
啊，阿欣先生，你會唔會係大陸你嘅生意或者你嘅脈絡而幫佢喺上面標 up 一啲嘢咧？講開又講喎，咁啊，中咗楊子嘅老友啊，楊康亦都係關係非常密切，而且作為一個，即係我諗大家楊康都知道一個最著名嘅，即係所謂文運人士啦，翻到大陸俾人即係俾人哋拉啦，最後走咗。而家我唔明啦，你講開佢咁，總之人哋可以上上落落，係咯係咯，啊如入無人之境嘅，係咯我。我大飛又成唔知搞乜係嘛？又話冇回鄉證，又突然間翻到去啊！佢話咪話坐大飛咯，係啊，偷跟住咧咪周圍同人攞錢咯，即係當人哋啲海關傻嘅，啲解放軍廢嘅。咁其實好難講嘅，解放軍有啲情況會廢嘅，你磅水咪得咯。嗯，嗱你睇下咩嘅？我都即係有水係先決條件啦。梗係啦，梗係啦。咁例子啊，講住一個俾你聽先啦，即係你話如果你要楞嘅關係。咁個鐘你話比較了解嘅人咪知咯，如果唔係你依家我講人哋咪當我鳩啦，係咪先？係啊，當你鳩啦。係啊，咁邊個話中秋楊子同你有關？邊個講？有咩證據？因為我哋成個節目都係鳩噏啫，大家唔好認真啊。係啊，鳩完咪算咯嚇。如果要負責任揾何志光，係啦，本土力量啊。嗯。好啦，好啦，我哋都噏咗咁耐啦，咁依一集係咁多先啦。好，拜拜。